一、二，兩隻手指，二就只有自由兩個字。各位早晨啊，唔知各位食咗早餐未呢？今日就嚟到呢間超特別嘅餐廳啊，應該係茶餐廳嚟嘅，去試下佢個早餐先。食完就返工啦。一入到嚟呢，哇，個裝修真係同普通嗰啲呢傳統嘅冰室完全唔同啊！成間鋪頭呢，用清新嘅綠色做主調啊，燈光方面呢，就帶點柔和啦，有啲綠色點綴下，咁個氣氛都幾輕鬆下。唔該，一個豬小排雙拼公仔麵啦，要沙爹牛肉。有咩？飲凍鴛鴦，少冰少甜啦。唔知有冇人發覺呢？如果間餐廳啊燈光太光猛嘅話呢，通常坐得唔係好耐嘅啫，好快就走嘅。但係如果燈光呢柔和啲啊，昏暗啲呢，就會令到人哋越坐越耐，越坐越耐啊，慢慢嘆唔捨得走咁樣。咁呢度呢，就用墨綠色嘅點綴下啦，再柔和嘅燈光，咁坐喺度係輕鬆嘅感覺嘅。首先啦，嚟咗杯凍鴛鴦啊，哇，未飲啊已經聞到好香嘅奶啊，仲有咖啡嘅味。咖啡同埋奶茶呢個層次感都好分明啊！咖啡味呢就好濃郁嘅，奶味亦都好香。咁飲完呢即刻醒神晒啊，成日都精神。重頭戲就嚟咗啦，就係呢個豬扒沙爹牛肉麵啊！咁上台嗰時呢塊豬扒呢已經係俾職員咧剪開咗兩件啦，容易咬啲啊，咁啊唔使擔心太大件啊咬唔到咁樣。咁塊豬扒咬落去呢就完全唔柴嘅。都好腍噶，肥瘦都均勻嘅，冇任何嘅鬆肉粉嘅怪味嘅。咁肉質係應該係真材實料嘅，夠晒腍身啊！呢塊豬扒就真係，咁絕對係水準之上噶啦。呢一間呢餐廳我都係第一次過嚟啊，咁啊聽朋友講啦，強烈推介係豬扒，仲有沙爹牛肉啦，咁我就即刻跟佢落單嘅都係。咁餐牌咧仲有好多選擇嘅，例如好似歐陸早餐啊、雞扒、腸仔蛋啊、公仔麵嗰啲。價錢方面呢，就比普通茶餐廳啊或者冰室呢就貴少少咯，進取少少嘅都。而呢一間嘅沙爹牛肉呢嘅牛肉係好嫩滑嘅，沙爹味呢亦都係好濃郁嘅。咁個湯底啊都吸晒沙爹嘅香味啦，咁絕對係冇辜負我嘅期望嘅。咁總括嚟講啦，無論凍鴛鴦、豬扒定係沙爹牛肉，全部都係符合翻我嘅預期水準啦。咁第一次試食已經係好有驚喜啊，值得推介。呢一集係咁多啦，如果中意呢條影片嘅話，可以讚好、訂閱，仲有留言噶，亦都係對我最大嘅支持啊。好啦，呢一集係咁多，拜拜。